呢個係香港到河源梅州嘅旅遊，我哋呢由深圳灣出發，呢度呢就係深圳啦，咁咪坐旅遊車直到河源。先到博羅嘅宴食，呢個就係富酒樓食中午飯。呢度就係富酒樓啦。大半日嘅行程之後呢，就到咗梅州興寧嘅九重湖溫泉酒店啦。咁呢度呢就設施幾好嘅，室內呢都有私家嘅溫泉。呢個叫張九眉。我哋而家嚟咗邊度啊？呢對痴男怨女喺度。酒店呢就今晚呢日光湖呢就有煙花表演啦，咁啊有得睇啦。難得咁多人㗎嘛。酒店呢都好大嘅，呢度就係酒店入邊嘅地方啦。夜晚黑呢，係有啲噴泉嘅喎，睇過。朝頭早就走出嚟酒店門口，原來都佔地幾闊㗎，有啲係別墅，有啲就係入邊嘅房間。咁咪仲有好多溫泉嘅浸溫泉嘅池啊！冇得講嘅，一年一定係整定嘅。早晨，早。嗰啲就係流出嚟嘅溫泉嚟㗎啦。係啊，大班呢個大班，呢度大班水啊嘛。利用呢個自然嘅溫泉取之不盡啊！咁啊，所以呢都幾好㗎，地方又夠闊。呢個地方呢就係興寧市舊嘅演社嗰度，喺高華路嗰邊咧，我哋喺呢度食飯啦，食啲客家，食客家。你有冇影我啊？有吧？唔知有冇影到啊？攞嚟啊！走先。就指住大廣告嗰度啊！呢個呢就係市區嗰啲景象啦，咁都交通啊各方面啊都好方便嘅，係舊嘅城市嚟嘅。呢個地方呢就係林村縣嘅
河城。就係秦朝嗰陣時咧，有個大將率兵嚟到呢度咧，自立為王，建立一個自己嘅國家，亦都係客家先民嘅一部分啦。呢條街咧就好多土特產賣啊，咁都好平嘅。嗱，大家行下街啦，舊街嚟嘅。買下啲手信啦，土特產啦。啊！係啊，黃村啊，河城啊。唔係咯，我都係啊，買咩？你咪點會？喺邊個度啊？喺入邊。喺啊。白頭啊，半頭啊，罐頭包有啊，百一罐。八九頭細粒個頭喎，八頭啊唔使啦。呢啲係舊時嘅建築，嗰啲石材啊，做嗰啲門啊、窗啊、柱啊、各類石材，咁掘咗出嚟，可能嗰啲屋都已經拆咗㗎啦，咁攞翻嚟展覽下啦，各式各樣嘅材料都有嘅。第二晚呢，就喺河源住呢間酒店啦。河源嘅呢間酒店呢，都係好新下嘅，喺呢度啦。酒店嘅自助晚餐，咁食完之後呢，就可以唱歌。嗱，有啲團友呢，就上去唱啦。呢個團友呢，就喺度聽啦，好開心㗎。仲有個非常之開心活動嘅，係吊威亞啊，係啦，我由上邊呢度一路上落去呢度啊，各位啊。好，見我哋呢班嘅前面，花中有你啊！東江水嘅萬綠湖啊，喺呢度過水㗎啦。将思念穿过天上宫阙，却不知人间。